Hello，大家好。今日帶大家睇一套水藍天嘅一房嘅單位哦。呢套單位係高樓層嘅一個東南方用嘅單位哦。前面可以睇到惠州嘅跨海大橋，可以望得到小部分嘅海景嘅哦。呢個樓下嘅話可以街市買餸都比較方便，行路就有十里岩鄉最大嘅菜市場鹽庫市場，就呢個樓下，行路可以樓下差唔多就3分鐘就可以到個菜市場噶。街市有餐廳啊，有超市啊，有肉菜全部有得買噶啦嚇。呢個房嘅話係比較大嘅一個單房嚟噶，露台好大大家可以望下呢個露台，四四正正正常嘅露台係比呢個細差唔多1/3左右㗎。呢個露台差唔多有10個風左右四四正正。如果朋友多嘅話，呢個露台都可以擺張台喺呢度飲茶飲咖啡咯，BBQ 都幾好嘅呢個露台嚟講呢個就係水藍天嘅一房嘅單位嚇，依家單價嘅總價就10幾萬呢個單位就原業主都係未住過嘅依家都係配齊咗個冷氣窗簾全部都裝埋㗎啦燈業主都換咗呢個大燈呢個業主喺老家基本上都唔喺呢邊，就比較遠，所以冇過嚟呢邊住喺呢度單位等下呢個單位呢配到自己配啲家私電器就可以住㗎啦，基本上1萬蚊左右就可以搞得掂㗎啦配張梳化配個電視電視櫃呢啲房就四四正正啦，呢個房唔係平常睇嗰啲公寓基本上係有啲歪嘅呢個公寓就係四四正嘅一個公寓啦比較稀缺嘅一個單位呢個單位呢個入門嚟就呢個大門就係呢個入大門口呢個係今日一個高樓層嘅單位呢個入門就呢個係廚房嘅位置正常呢個係一房佢唔通燃氣嘅，不過都可以煮飯正常用嗰啲電磁爐或者啲電爐炒餸都可以炒嘅好多業主都買呢啲單位呢個就擺洗衣機嘅位啦，洗衣機買啲滾筒嘅洗衣機可以擺呢個位嘅呢個房你睇到呢個保養係90%嘅一個狀態㗎啦，洗手間都幾大㗎，就睇下呢個洗手間呢個公室分離嘅狀態啦所以係業主都配埋㗎啦，基本上嘅話就差電視機差個梳化差個床就可以入住㗎啦呢個單位。依家總價只有10幾萬一台車嘅價格就可以買一套水藍天嘅一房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關注我有咩問題隨時諮詢我。